大家好，我係阿乜。今次我哋會衝出香港，去到日本大阪同埋京都自由行。我哋會分幾條片介紹每日嘅行程、最新嘅燒肉、拉麵小食等等嘅分享，唔少得介紹最新嘅景點同埋好玩嘅地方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旅遊片嘅分享 ，subscribe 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嘅 channel 俾更加多嘅朋友，俾我哋更加多鼓勵同埋支持，繼續做落去。而家帶大家睇下大阪同京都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、subscribe 訂閱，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。今集 Day 7至 Day 8，我哋今朝由龜岡翻去大阪。今晚呢，我哋會住一晚難波嘅酒店啊，玩埋今日，聽日晏晝呢，我哋就翻香港啦。而今集都係我哋大阪京都遊呢最後一條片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哋會行下難波、心齋橋同道頓窟，食埋我哋中意食嘅梳芙梨 pancake， 仲會去埋 Teamlab， 再食埋燒肉添。坐 JR 去到大阪站咧，再轉地鐵，約莫咧個半鐘就去到難波站。出到難波站32號嘅出口咧，對面就係我哋今晚要入住嘅酒店——難波格拉斯麗酒店。呢間酒店喺全日本咧有好多間嘅。今集我哋大部分去嘅地方咧，都可以喺酒店以步程嘅方式咧去到嘅，地點真係好方便。去到2樓嗰度 check in， 佢都有自助早餐食嘅，價錢係1650 yen， 但係我哋就冇加到啦。佢有自助嘅 check in 系統，都好完善啊！我哋就去咗前台嗰度 check in， 同其他酒店一樣呢，有個人嘅生活物品免費俾你拎嘅，又有免費嘅飲品招待，真係幾唔錯。因為未有得入房住，今晚再同大家做一個 room tour 啊！放低啲嘢之後，就出發去黑門市場，過咗對面馬路，沿呢條小街通過去，就會見到高島百貨公司。再往前行呢，就係南海通同界橋根商店街。南海通呢入邊好多食肆啊，今晚我哋就會喺呢度食燒肉啦。沿南海通穿過去，一直行就會到黑門市場，有藥妝店、拉麵、鰻魚飯，係850 yen 至到3500 yen 不等，都幾抵喎。花店、漢堡包，終於見到賣刺身嘅鋪頭，薄薄幾片河豚呢，1700 yen 一碟啊，港紙100蚊左右，我就覺得有啲貴啦，所以都冇試到。原來黑門市場呢有200年嘅歷史，有蟹同埋蝦，最平一碟4000 yen，都大約港紙230幾蚊。又有唔同地方出產嘅和牛，佢會幫你燒嘅，1000 yen 一串，都要60蚊。其他海鮮呢，有蝦3500 yen 3隻嘅，螺500 yen， 帶子1500 yen 4件，燒鰻魚1000 yen。前菜食品，牛肉店，其他海鮮都有，即燒嘅扇貝都要800 yen， 有即整嘅吞拿魚壽司，不過見佢都幾多斤啊，1500 yen 2件嘅，成90幾蚊喎。之前見到好多人都試呢間，佢都有 pack 好嘅壽司刺身，3000至7000 yen 不等，又有栗子，隔離又有河豚，整條魚呢同埋刺身，呢度平啲喎，1000 yen 一碟。其他壽司、刺身飯、壽司呢稍為平翻少少，不過都要100幾蚊一盒。呢度仲有啲糕餅，上邊呢有啲大型嘅裝飾，係啲海鮮嚟㗎，幾得意。當然唔少得生果。我哋最後都冇食嘢，總括嚟講呢都幾貴啊，好有賺遊客錢嘅感覺。相比京都嘅錦市場呢，呢度冇咁熱鬧，嘢食同商店呢都冇咁多。錦市場食完之後呢，亦都唔大驚喜啊。價錢方面，黑門市場比錦市場呢仲更加貴添。大家去旅行喺酒店，又或者 coffee shop 或者商場，都會用到佢哋嘅 WiFi 去上網揾行程資料或者睇片。咁樣其實呢，有機會俾人拎到你嘅個人資料。如果想安心上網，用 VPN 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。今次好多謝 Surfshark VPN 贊助呢一條片。講一講 VPN 係咩先？佢比一般嘅網絡咧加密程度係更加高嘅。如果有人想取得你嘅個人資料，佢哋都唔可以讀取到。就好似你將信放入信封一樣，任何人咧都唔會見到你嘅內容，咁樣就可以隱藏你嘅 IP 位置，避免被人追蹤，俾你好安全咁上網。Surfshark VPN 喺100個以上嘅國家，有3200個以上嘅伺服器，俾你去到外地旅行，休息嘅時候咧，可能會睇下各國嘅電視球賽、Netflix 等等。如果你用 VPN 連接得到，就可以俾你睇到當地嘅電視影片內容。
而且一個賬戶咧可以喺無限制嘅數量嘅裝置上面使用。另外價錢都好抵，最平每日唔使買一杯咖啡嘅錢咧就可以買個安心。而家就用我哋專屬嘅 Surfshark VPN 連結，或者輸入優惠碼 MADDAILY， 即可以獲得我哋專屬嘅優惠，再另外送多你免費多3個月，仲有30日嘅退款政策，唔啱用咧都可以全數退翻俾你。連結已經放咗喺我哋下邊嘅 info box。我哋再行去到頓窟，就響行完黑梅市場嘅附近。天氣咧就唔係幾好啊，落住雨，但仲係好多人，有好多食肆。金龍拉麵咧，好多人排隊食啊。新世界炸物店又有回轉壽司，呢間大起水產同埋 Cooler 嘅壽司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？覺得好唔好食呢？不妨留言一下俾我哋。呢度好多招牌，好有特色，大個好吸引你噶。行下就去到蟹道樂嘅本店。我哋喺固力嗰度勁影好多相，不過每一刻咧都真係好多人。建議可以落一級去到橋嘅下邊影，呢個位置都唔錯，人呢就會比較少。我哋行去心齋橋根呢度呢，有各式各樣嘅嘢行，買衫食嘢，藥妝店都有，同埋好多人啊！我哋首先沿心齋橋根呢，去到我哋今日想去嘅512 Cafe。我哋上網見到佢啲 pancake 呢好靚啊，所以就決定嚟試下。去到 Polo 呢個街口轉右，就響 Polo 隔離2個鋪位。上到去係間細細地嘅 cafe， 見到佢嘅 menu 點解得2款 pancake 嘅？原來店員話今日只係得2款 pancake 嘅供應啊！咁冇理由唔試啦，所以我哋叫咗左手邊蜜糖嗰款，再叫多杯咖啡試下。個 pancake 嚟到啊，賣相真係好正啊！有牛油、雲呢拿雪糕、甜薯，有芝麻蜜糖咧，俾你自己倒落去，咁又可以打下卡啦。唔係一劈好腍嗰啲，個 pancake 仲出緊煙，好香啊！你哋睇下，原來第一塊嘅 pancake 同第2塊之間呢係有紫薯嘅醬啊，第2層同埋第3層之間仲有吉士醬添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幾有驚喜，亦都有多重嘅口感。呢個價錢真係好難喺香港食到啊！1300 yen 唔使80蚊嘅港紙，真係好平啊！香港喐啲都要過100蚊。我哋將網址放咗喺資訊欄嗰度。我哋食完嘢喺心齋橋嗰度繼續行下，入咗 Parco 呢度，入邊有啲食肆，有成14層樓高，有唔同嘅店鋪，有戲院、Tokyo Hands、無印，又有啲名店、食堂街等等。我哋上咗6樓，有啲玩具、公仔睇下，哇，好大個 burger！ 佢哋嘅店鋪外邊呢，有個大型嘅模型，好靚啊！好多人喺度打卡。喺心齋橋嗰度繼續行下，有啲藥妝店、波鞋店、Gap、H&M 呢啲連鎖店都有。我哋見到好特別啊，有間 Shein 出名咧係比較平嘅網購，入邊呢原來係冇得賣衫噶，只係 show 個 display 可以睇翻個實物，有價錢同埋 QR code， 你可以上網睇翻有冇貨同埋 size， 之後就可以網購，都幾得意啊！嚟到心齋橋，大家都見到佢寫住有好多年嘅歷史啊！以前係木橋，再建成係鐵橋同埋石橋，係當時咧日本罕有嘅建築啊！而家已經變成咁樣嘅道路，條橋咧都有歷史嘅資訊俾遊客睇翻嘅。之後再去蘭波站嘅蘭波 City B2 樓入邊有一間古譚嘅拉麵，叫咗炸雞同埋拉麵，仲有點心，有蝦餃、小籠包同埋叉燒包。蝦餃咧係指公仔點心嘅。叉燒包咧都好 mini 啊，同小籠包一樣大，味道係正常嘅，夠熱。3樣嘢1440 yen， 但服務態度咧就麻麻地嘅。蘭波 City 咧可以嚟買下衫，亦都有超市食肆，但係買衫咧就唔算平嘅。行咗一陣，我哋就去到長居站。今晚嘅重頭戲係睇 Teamlab 啊！坐地鐵去到長居站咧，出3號嘅出口，去到長居公園。出到地面就會見到公園，一路行入去。
公園都好大啊，都要行8至10分鐘左右。到咗入口呢，我哋之前喺 Klook 買咗飛嘅，俾翻個曲佢就會入到。大概講講呢個展覽線係由幾位嘅藝術團體常設嘅夜間展覽，由22年嘅7月開始，一路展示喺大阪長居植物園。日頭呢就係植物園，夜晚呢就會變身成為藝術作品嘅展示區，論述大自然保持自然嘅姿態呢，成為藝術嘅概念，融合人同埋自然成為展品嘅一部分。門票嘅資料我哋會放咗喺資訊欄嗰度，而且呢個大阪 teamLab 係較少有嘅 teamLab 戶外展覽啊！一入到去已經見到樹下邊呢有燈好靚啊，個天呢好黑，再配埋背景嘅音樂呢，成件事個氛圍好有感覺，好神秘啊！再行入啲就會見到不同顏色嘅燈光，開始見到蛋嘅形狀物體，有唔同嘅顏色喺花園之中，佢哋呢會變其他嘅顏色嘅，有好多顏色嘅變化，我哋都不停喺度打卡。近湖嘅位置呢，再有另外一個展品，幾塊巨型嘅鋼枝雕刻，有唔同嘅圖案展示喺長方形嘅實物上邊。之後又係一片蛋形不倒翁嘅海啊，有好多巨型發光嘅蛋，燈光呢都會不停變化，俾人推倒呢都唔會跌嘅。我哋喺巨蛋入邊呢穿穿插插，好得意啊！響湖上面呢有另外一個展品，有多種唔同嘅顏色發光體浮向水面，個畫面呢係好靚啊！最後一個展品就係有啲似網紋同埋白色嘅水紋喺樹林之中呢交織住。今次戶外嘅 teamLab 展覽呢，同室內真係好唔同啊！大自然裏面加入咗藝術嘅元素，見到個真實但係好超現實嘅世界。去完 teamLab 時間呢已經去到宵夜時間啦，我哋最後一晚決定再食燒肉，翻返去蘭波站嘅5號出口，去到南海通呢個位3樓燒肉之和民。打開餐牌，好似好多嘢食啊，唔同調味嘅肉，飲品呢都好多，甜品都有，佢都係用平板點餐嘅，一個人去食都得，限時90分鐘放題，係用網燒嘅，食物呢會似回轉壽司咁樣送俾你。我哋叫咗蝦、牛肉、豬肉、雞肉，仲叫咗啲甜品。你哋睇下呢條咁長嘅係咩嚟？係西班牙甜品 churro， 即係外國嘅油炸鬼啊！竟然呢度有得食，再配埋個朱古力醬俾你，又有生菜點，包住啲肉呢，好似韓式咁樣食法，再配埋辣醬俾你。呢個係抹茶泡芙，個別包裝，味道都唔錯嘅。呢個甜品好勁啊，有個熱嘅鍋上，你哋睇下佢仲熱緊嘅狀態，入邊有啲雪糕、忌廉、焦糖醬同埋有啲類似麵包喺入邊，係甜咗少少，但口感豐富嘅，幾特別，都幾好食。麥太嘅戰鬥力實在太低啊！呢10幾碟呢，大多數都係我食嘅，埋單可以用信用卡、IC 卡都得，食咗7920 yen， 兩個人呢唔使480蚊啊！總括嚟講，佢醃肉嘅味道係唔錯嘅，個肉質呢都 OK， 只係200幾蚊啫。真係好享受宵夜食燒肉咁放肆嘅食法啊！返到酒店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，房間呢唔算大嘅，但都齊全，雙人床拍牆嘅，床側邊呢有圓形台同埋梳化，有大電視，亦都有行李架俾你放行李，雪櫃、水煲、紙杯、咖啡粉、加濕器同埋暖氣機。廁所嘅位置乾濕分離，坐廁呢同埋洗手盆呢位置都算闊落嘅，風筒、毛巾等齊備。左手邊推門就係沖涼，空間呢更加大啊，有浴缸同埋花灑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啊？今次我哋去旅行呢，所有酒店呢都係乾濕分離。麥太呢唔太中意廁所，加埋沖涼房細，而且冇乜位放嘢啊。乾濕分離就會大啲，洗手盆隔離呢就會多啲位放嘢。出咗浴室呢條走廊有拖鞋同埋衣架掛衫，行李呢可以放呢度都 OK。呢間酒店呢，勝在係方便啊，各樣嘢都齊全，唔算舊嘅，價錢呢都只係600蚊左右一晚，冇包早餐嘅。第二朝即係最後一日，我哋首先去咗蘭波嘅白板神社，去睇下好威嚴嘅獅子。我哋酒店行過去呢，好方便啊，10分鐘就會到啦。
入到去就見到好威猛嘅獅子，個口擘大咗，好巨型嘅金馬迎接緊我哋參拜嘅人。據說象徵住咧，幫大家將苦難、厄運咧，通通吸入口中，同時咧代表帶嚟金運、幸運、勝利嘅含義。旁邊咧有幾棵細細嘅梅花，又成為打卡點啊！仲有棵係白色嘅，又有啲木牌俾人寫上祈求願望嘅字句。我哋咧又買咗幾個御守俾自己同埋屋企人。早午餐呢，我哋嚟到呢間 Cafe Anon， 由神社行過嚟呢，大約係10分鐘多啲。因為見過有人介紹呢話幾 OK 嘅，所以我哋嚟試下。見佢呢好多款嘅梳芙梨 pancake。嚟到嘅時候，好在未有人排隊。餐廳呢分上下層嘅，我哋上咗上層，座位都好寬闊，日式嘅裝修。睇餐牌呢都好多款啊，價錢大約係1000幾yen。其實佢仲有啲鹹點，好似 all day breakfast 咁樣，不過呢，今日就冇得賣，係平日先有嘅。仲有啲甜品、巴菲、雪糕、飲品都好多選擇。我哋決定咗叫宇治抹茶味同埋焦糖醬味2款。個賣相呢有啲失望啊，好似扁咗落去咁樣，唔夠挺身。pancake 呢係有3塊嘅。綠茶味嘅配料有紅豆、番薯，焦糖味咧有細細嘅橙同埋花生嘅配料。pancake 咧嘅質感唔算好食風啊，有啲咬口嘅。另外叫咗2杯熱飲，咖啡同埋朱古力，味道咧就一般。我哋覺得尋日心齋橋嗰間咧會正啲，走嘅時候咧仲見到有啲香港人嚟食。食完嘢就返酒店執行李，去到酒店附近嘅高島百貨公司嗰邊。入邊有南海電鐵站，坐特急 Rapid 去機場，最短34分鐘就可以到達，好高速啊！其中咧佢會途經臨空城站，即係可以去埋歐麗。Rapid 嘅 A 線分站咧，仲有新金宮、天下茶屋同埋全佐野，而 B 線咧就會再多2個分站。如果係停蘭波嘅話咧，就2種車都可以搭得。我哋出發前就喺網上邊 KKday 嗰度買咗飛，喺第一日機場落機嘅時候咧已經拎咗啦，book 埋座位添。響機場同埋蘭波站咧都分別有售賣機可以買到車飛嘅。我哋去到9號月台上車，就去機場返香港。今次我哋嘅大阪京都之旅咧都終於完結啦！喺今集 Day 7至8咧，我哋住嘅蘭波酒店真係好方便啊！由黑門市場、心齋橋到頓窟、蘭波 City 等地方咧都可以步程可以去到。而 TeamLab 係推薦大家去噶，但留意周遊卡係冇包到嘅，佢係好特別噶，要親身去到咧先感受得到。而成個大阪京都遊，大阪咧最值得去有以下幾個地方：金色館係幾靚噶，入邊咧可以影到好多相。環球影城係必定要去啊，入邊好大，個場景咧十分之靚，遊戲亦都好好玩，食物同精品咧都各有主題特色。而京都亦都係好舒服、好靚嘅地方，一個短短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古色古香嘅地方，仲經歷埋落雪啊！雖然係好凍，但係我哋見到另外一個好有感覺嘅景色。南山亦都係好多嘢行、好多嘢食嘅地方。食嘢方面呢，力丸燒肉食到任食嘅和牛啊，食完真係好滿足。牛禪壽喜燒價錢合理，環境好舒服嘅，仲食到任食嘅壽喜燒。酒店方面呢，幾間酒店都好近車站嘅，最推介呢當然係有私湯嘅溫泉酒店，成間房呢都好大噶，私湯嘅面積亦都係好大，溫泉酒店呢好有度假嘅感覺啊，懷石料理亦都好食好吸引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哋首次拍嘅旅遊片，亦都收到有讚有彈嘅留言，我哋會盡力去改善。其實我哋係想拍一啲令大家可以好輕鬆去睇、去感受嘅片，唔需要太多思考同判斷。希望今次分享吃喝玩樂嘅資訊呢，可以幫到大家。中意睇我哋片嘅朋友，分享更多俾朋友，訂閱 subscribe， 幫助我哋更有動力去拍落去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